嗱好啦，講咗講網友話說近排嚟講咧，某啲網友咧情緒勒索我啦，話乜嘢？哎呀，肥我成日支持你啊，即係好似巴士阿叔嗰一類咧，成日情緒勒索我啦。哎呀，肥我支持你噶，愛德華我支持你噶，又呢樣又嗰樣啊。首先嚟講咧，嗱，你咧嗰啲係所謂支持我咧，只係一個好似小粉紅愛國一鳩樣咧，淨係付出口水嘅啫，唔好以為你乜咁巴撚閉。同埋你咁撚樣咧，成間唔中入鳩我啊，間唔中串鳩我咧，同你講啊，唔好話你啊，係得把死人口啊，就算你俾錢支持我啊，課金啊，你屌柒我啊，你入鳩我都要屌鳩你啦，同你講啊。呢發猜咪啊驚啊！呢發猜熱啊驚啊！如果你再搞鳩我話咧，我就係叫傑少搏撚咗你，我屌撚完你啊！再踢你出咗群組，然之後啊，再叫阿傑少搏撚咗你啊撚樣！嗱，我不點名屌柒呢個網友啦，希望啲網友咧自己知咩事咁樣啦。咁好啦，講緊今日主題先。話說我咧，其實咧本身依類咁網友嚟講咧，好撚多都係左膠或者小粉紅嚟嘅。咁喺小粉紅嚟講話咧，就最叻啊！屌我樣衰啊！屌我肥啊！屌我係講嘢口窒啊！其實講真啦，呢啲都係流於人身攻擊嘅啫。其實呢班小紅嚟講咧，係解釋唔到點解自己咁撚愛國，然之後又可以冇道理地屌鳩我，但係講唔出咩道理咁樣樣啦。其實呢啲撚樣咧，就我麻煩你答下我，我真係問你一樣嘢啫。如果你咁愛自己國家嘅話咧，你可唔可以解答下我，點解你嗰啲同胞咧好撚多撚樣咧就不惜亡命啊，冒住生命危險咧，去走線，由喺呢個南美走到去美國咧你答到我啊？如果一個國家真係咁撚富足啊，咁撚快樂，咁撚幸福嘅，咁點解咁撚多撚樣不惜冒住生命危險去走線去美國啊？仲有不惜做難民啊，都要死拗爛拗喺美國度有個機會俾自己可以享受呢個自由民主空氣啊！就因為國家唔撚掂啊嘛，柒頭！就因為國家嚟講，本身國家係萬惡極權，同埋係人民係生活喺水火之中，水深火熱，同埋你嘅國家個生活係難捱啊嘛！同你講啊，有班小粉紅嚟講咧，我真係可以好武斷咁講啊！如果支持你自己國家嘅話咧，好撚明顯，一係你既得利益者。一係收咗錢做嘢，一係就監獄打手嚟嘅，你求減刑嘅啫，講埋晒啲廢話嚟講，有咩你俾啦？其實你啲仆街嚟講咧，你答咗問題再講啦。你答咗我點解你嗰人，點解你啲同胞要走線去美國，不惜會生命危險？如果答到我嘅話咧，你就好屌柒我啦，仆街！